真正有修養嘅人，點解好少會話我呢個人講嘢直？你有冇發現，越係中意喺開口之前提醒其他人，我呢個人比較直接嘅人，跟住講出嚟嘅說話，往往就越令人難受。佢可能會當住好多人嘅面，直接挑你嘅短處，可能會喺你最脆弱嗰陣揭開你嘅傷疤，亦可能明明已經睇見你面色變咗，仍然要將最後嗰句更加重嘅說話補埋落去。等你終於忍唔住，佢就攤開雙手話：我講嘅全部都係事實。依家啲人點解連真話都聽唔入耳？一句我講嘢直，仿佛變成咗一塊擋箭牌，只要事先亮出嚟，再尖酸刻薄嘅說話都可以唔使負責。只要自稱坦率，其他人嘅難過就變成玻璃心。只要自己冇講大話，就好似天生企喺道德高地一樣。但係靜下心諗一諗，就會明白，真話如果冇慈悲，未必係善；誠實如果冇分寸，亦可能變成一種傷害。把刀係真嘅，傷口亦係真嘅，但我哋唔可以因為把刀冇偽裝，就話攞刀傷人嘅人完全冇錯。佛法重視真實，亦同樣重視慈悲，教我哋遠離妄語，亦教我哋遠離惡口。佛法從來冇叫我哋喺虛偽同刻薄之間二揀一，更加冇話只要內容屬實就可以唔理時間、唔理場合，亦唔理對方究竟承唔承受得住。真正嘅修行唔係將心入邊所有念頭一股腦倒晒俾其他人，而係每次開口之前先睇清楚究竟係邊一個自己正在講嘢，係慈悲正在講，係智慧正在講，定係只幸傲慢同埋好勝心借住我哋把口講嘢。所以今日想同大家傾嘅唔單止係點樣面對嗰啲心直口快嘅人，更加想傾下我哋自己，因為嗰張傷人嘅嘴唔一定生喺其他人身上。有時我哋受過其他人言語嘅刺痛，轉過身就會將同一根刺遞俾屋企人。有時我哋明明只係情緒上嚟，卻誤以為自己正在主持公道。有時我哋急住證明自己先係啱，於是忘記咗企喺對面嘅同樣係一個有尊嚴、有弱點，亦有苦衷嘅人。如果你亦曾經俾一句所謂實話傷咗好耐，或者試過喺啖氣過咗之後後悔自己當時講得太重，不妨將今日嘅內容聽到最後，可能你會發現言語唔單止係溝通工具，亦係一座最貼近日常生活嘅道場。一個人嘅功課究竟修成點，唔使等到大事發生，聽佢講幾句說話，往往已經可以睇出端倪。一，世上有兩種直，方向完全唔同。有一位老人家脾氣好硬，講嘢亦好快。仔女細個嗰陣，佢成日以為你哋好為理由鬧佢哋。孩子考試退步，佢從來唔問原因，一開口就話你根本就係懶，冇出息。孩子第一次落廚，佢試咗一啖就放低筷子，咁簡單都做唔好，將來仲可以做得成啲乜？老人家一直都覺得自己冇錯，喺佢心目中，讚人只會令人驕傲，批評先可以催人上進。佢成日同親戚朋友講，我唔識評人，我把口雖然唔好聽，但個心係好嘅。好多年之後，3個仔女都長大成人，亦都好少返屋企。老人家點都諗唔明，自己辛苦咗成世，將最好嘅嘢全部留俾仔女，點解佢哋反而唔願意親近自己？有一次，細女終於同佢講，爸爸，我哋知道你愛我哋，但每一次企喺你面前，我哋都會覺得自己一無是處。細個嗰陣怕俾你話，長大咗之後仍然怕。唔係我哋唔想返嚟，而係每次返完嚟，個心都要難受好多日。呢句說話令老人家沉默咗好耐。
佢一直將供仔女讀書、為仔女操心視為愛，卻從來冇意識到愛唔單止係為對方付出，亦係要令對方喺你身邊感到安心。佢嘅心意可能唔壞，但一份從未經過觀照嘅心意，透過粗暴嘅言語落到其他人身上，依然會成為一種負擔。我哋唔可以只問我嘅出發點係咪好，仲要問我嘅表達究竟為其他人帶嚟咗啲乜？種子固然重要，但落地之後結出點樣嘅果，同樣唔可以唔理。後來老人家開始練習一件好細微嘅事，每次想批評人之前，先停低三息。第一息，觀察自己嘅情緒；第二息，設想對方嘅處境；第三息，先決定呢句說話應唔應該講出口。有一次，外孫唔小心打爛咗佢珍藏多年嘅茶杯，嗰句論盡又手多腳亂已經去到嘴邊，但佢忽然睇見孩子嚇到面都白晒，於是將說話吞返落肚，只係話你企定先，唔好喐，小心俾碎片帶親隻手。我哋一齊執，紙杯依然係爛咗，但件事冇再碎多一次。嗰晚，外孫偷偷用自己嘅零用錢買咗一隻好普通嘅新杯，放喺老人家張台上。老人家望住嗰隻一啲都唔名貴嘅杯，第一次真正明白，柔軟唔等於縱容，克制亦唔等於虛偽。真正有力量嘅人，唔係永遠搶喺其他人前面將說話講到盡，而係明明有能力刺痛對方，仍然願意收起鋒芒，為彼此保留一條可以重新靠近嘅路。呢個就係兩種直嘅分別。一種直係將矛頭伸向外面，專門照住其他人嘅缺點。呢種直反應好快，判斷好滿，幾乎完全唔俾其他人解釋嘅餘地。另一種直就係將道光照返自己內心，誠實地睇見自己嘅動機、偏見同情緒。前一種直經常令人遠離，後一種直卻可以令人清醒。真正嘅直心，首先唔係敢話其他人，而係敢正視自己。而最難揭穿嘅大話係我哋講俾自己聽嘅。好多人認為自己坦誠，係因為佢哋唔會隱藏對其他人嘅評價。但佛法所講嘅真實，首先指向嘅係自己嘅內心。當貪念升起嗰陣，你能唔能夠承認自己正在貪？當妒忌升起嗰陣，你能唔能夠承認自己心裏唔舒服？當憤怒出現嗰陣，你能唔能夠睇見自己其實想報復，而唔係即刻為呢啲念頭改一個體面嘅名字？我哋非常識得為自己辯護。控制屋企人嗰陣，我哋話呢個係關心；唔肯認錯嗰陣，我哋話呢個係堅守原則；妒忌其他人嗰陣，我哋話嗰個人德不配位；聽到唔同意見嗰陣，我哋話對方冇智慧；當眾令人落唔到台嗰陣，我哋話自己只係維護正義。念頭換咗一件好睇嘅衫，我哋就認唔出佢。理心披上正直嘅外衣，就顯得理直氣壯、傲慢舉起。真實嘅其次，就好似所有反對意見都源於虛偽、控制欲躲入為你好三個字入面，甚至會令自己產生一種犧牲感。修行之所以唔容易，唔係因為經文太深，而係因為人好難放低對自己嘅袒護。睇見其他人身上嘅習氣並唔稀奇，睇清楚自己嘅習氣先真正需要勇氣。曾經有一位學佛多年嘅居士，因為性格嚴厲，成日同一齊共修嘅同伴發生衝突。佢熟悉好多道理，只要見到其他人喺禮儀上有少少疏忽，就會即刻指出；聽見其他人對經典有唔同理解，就會馬上糾正。有啲人最初仲會向佢請教，但後來見到佢就兜路行。佢覺得非常委屈，我講嘅有邊一句唔啱？點解佢哋淨係中意聽好聽嘅說話？一位長者冇同佢爭辯，只係問
你每次指出其他人嘅問題之後，個心係變得更加平靜，定係有一種自己贏咗嘅痛快？佢愣住咗，因為真正嘅答案只有自己先知道。好多時候，佢唔單止想幫助其他人，亦想證明自己識得更多。表面上，佢正在護持規矩，但內心深處卻靜靜享受住高人一等嘅感覺。佢講嘅說話可能有道理，但講嘢嗰粒心並唔清淨。長者再問，如果對方唔接受你嘅說話，你係擔心佢會繼續犯錯，定係嬲佢冇承認你先係啱？呢一問就更加深入。一個人係咪真正為對方好，要睇對方拒絕嗰陣，佢仲可唔可以保持慈悲？如果一俾人拒絕就發怒，一俾人質疑就反面，咁我哋執着嘅可能唔係善，而係對方一定要聽我講。所以想判斷一句直接嘅說話係咪出於善意，唔好淨係睇說話嘅內容，仲要睇自己心裏期待一個點樣嘅結果。你係希望對方離苦得樂，定係希望對方認輸？你係願意陪住佢慢慢改變，定係只想將自己嘅不滿發洩出去？你係關心件事能唔能夠解決，定係急住證明自己眼光高明？真正對自己誠實嘅人會承認，呢句說話雖然冇錯，但我講嗰陣帶住火氣，我口口聲聲話為佢好，其實係我接受唔到佢唔按照我嘅意思做。我唔係完全公正，我同樣有私心。我依家唔適合開口，等情緒平復之後先再傾。能夠咁樣承認，唔係軟弱，而係修行真正開始嘅地方。因為一個人只要唔再欺騙自己，煩惱就會失去藏身之處。我哋睇見咗佢，就唔需要繼續俾佢牽住走。維摩詰經入邊有一句經常俾人提起嘅說話：直心是道場，無虛假故。呢度所講嘅直唔係把口快，更加唔係諗到乜就講乜，而係不業曲、不偽飾，唔再為自己嘅念頭一層又一層咁包裝。一個有直心嘅人，未必好多說話，但係佢願意如實面對因果。佢未必處處指點其他人，但係唔會掩飾自己嘅過失。佢可以承認自己唔知道，可以坦然話自己做唔到，亦可以喺犯錯之後認真鄭重咁道歉。世間真正難得嘅坦誠，唔係我夠膽揭你嘅短處，而係我唔會為自己嘅煩惱揾藉口。三，點解有啲真話比大話更加傷人？有人可能會問，難道為咗令人舒服就應該講大話咩？當然唔係。佛法既唔鼓勵虛假嘅討好，亦唔認同毫無顧忌嘅傷害。喺妄語同惡口之間，仲有一條更加需要智慧嘅路。講真實、有益、合乎時機，而且係對方能夠聽入耳嘅說話。呢幾個條件少咗任何一個，結果都可能完全唔同。假設一位朋友啱啱經歷事業失敗，情緒已經跌到谷底，你同佢講，你搞成今日咁就係因為能力唔夠。呢句說話就算包含一部分事實，亦未必係呢一刻應該講嘅話。一個人遇溺嗰陣，最先需要嘅係一塊浮木，而唔係一堂分析游水姿勢嘅課。等到佢情緒穩定，亦願意重新檢討件事嗰陣，再陪佢一齊睇問題，先至可能真正幫到佢。假設一個孩子喺好多人面前犯錯，你即刻大聲責罵，令佢羞愧到連頭都唔敢抬。你講嘅可能係事實，但公開羞辱會令佢將注意力由我應該點樣改正，轉移到所有人都望住我。教育本來嘅目的係糾正行為，但係最後留下嘅可能只有恐懼同怨恨。假設伴侶辛辛苦苦準備咗一餐飯，味道的確唔合你口味，你話咁難食，你點解連煮飯都學唔識？呢個可能係你嘅真實感受，卻唔代表係完整嘅事實。完整嘅事實仲包括對方花咗時間，願意為呢頭家付出，而且煮唔好一道餸，
並唔代表佢乜嘢都做唔好，只係挑選成件事之中最刺耳、最傷人嗰部分，再將佢稱為真相，其實仍然係一種偏見。我哋成日將我感受到嘅唔當成事情本身，亦會將我判斷嘅唔當成唯一答案。但凡夫嘅認知會受到自身經歷、情緒同立場影響，同一件事企喺唔同位置就會睇見唔同嘅一面。越有智慧嘅人就越少急住落結論，因為佢知道自己嘅眼光同樣有界限，所以佢講嘢會留有餘地，心裏亦會為其他人保留一個位置。有一個後生仔去寺院請教師父，佢話母親成日重複講一啲陳年舊事，佢聽到好唔耐煩，所以經常打斷佢。你已經講過好多次，唔好再講啦。佢覺得自己只係陳述事實，唔明白點解母親變得越嚟越沉默。師父問佢：你母親不斷重複嘅，真係嗰啲事情本身咩？後生仔唔明。師父話：老人家有時重複嘅唔係故事，而係佢害怕再冇人需要自己。佢不停講過去，可能因為過去嘅自己仲年輕，仲係屋企人依靠嘅對象。你聽見嘅係一句舊話，但係佢想確認嘅係自己依然有人願意聽啊！後生仔返屋企之後，再聽到母親講起舊事，冇即刻打斷，反而問咗一句。之後呢，母親愣咗一下，然後慢慢笑咗，依然係同一個故事。但係嗰日佢講得格外精神。當我哋只係留意言語表面，好容易以為自己已經掌握事實。但當我哋願意睇見一個人說話背後嘅苦、恐懼同盼望，先真正開始接近慈悲。慈悲唔係唔分是非，而係喺分清是非嗰陣，依然記得對方都係一個正在經歷無常、渴望被理解嘅生命。所以有啲真話之所以傷人，問題唔在於佢真，而在於講嘢嘅人只顧表達，卻冇承擔。佢將自己一時嘅痛快擺喺前面，將其他人嘅處境放喺後面。佢非常重視我有權講，卻從來冇問過呢句說話會將對方帶去邊度。口業嘅輕重，亦唔可以淨係從字面判斷。同樣一句提醒，帶住羞辱講同帶住體諒講，落到人心裏嘅力量可以完全唔同。語言係心嘅出口，嘴上鋒利往往代表心裏仲有一團未被照見嘅火，成日想壓過其他人，往往代表內在仲有不安，熱衷揭其他人短處，有時係借其他人嘅不足證明自己嘅價值。一個內心安穩嘅人，唔需要靠刺痛其他人確認自己清醒，亦唔需要靠聲量證明自己正確。佢講嘢可以堅定，但唔會令人覺得自己被踐踏。佢可以指出問題，亦同時能夠保護對方嘅尊嚴。4. 善巧唔係圓滑，而係令善意真正去到對方心裏。好多人對委婉有誤解，覺得只要唔直接講就係虛偽。其實善巧同討好完全唔同。討好係害怕其他人唔中意自己，所以隱藏原則。善巧係為咗令對方真正得到益處，所以選擇適合嘅方式。討好只求眼前和氣，唔理長遠後果。善巧就既唔放棄真實，亦唔放棄慈悲。善巧唔係將苦藥換成糖，而係考慮一個人當下嘅身體狀況，決定藥應該落幾多、幾時食，又應該用乜嘢水送服。例如同事交上嚟嘅方案有好多漏洞，如果你喺會議上話呢種嘢你都夠膽攞出嚟，你究竟有冇用過個腦？問題可能指出咗，但對方亦被推到同你對立嘅位置。如果換成呢個方向係有價值嘅，不過數據同執行部分仲未夠穩陣，我哋先將呢兩個重點補充好，
我亦可以一齊睇。事實冇被掩飾，但對方更有可能願意參與解決問題。再例如，屋企人長期捱夜，如果你日日責備佢，講咗你幾多次都唔聽，將來身體差咗都係你自己攞嚟。對方聽到嘅只會係控制。如果你話，我見你最近好啦，有少少擔心，係咪遇到啲咩壓力？如果你願意，我哋可以一齊諗下，點樣慢慢將作息時間調早一啲。你冇縱容佢捱夜，但先讓你嘅關心真正去到對方心裏，真正有效嘅提醒，通常有幾個特點。第一，可以私底下講嘅，就唔好喺眾人面前講，公開指出缺點，經常會激起一個人嘅自我防衛。只有保護好佢嘅尊嚴，對方先有餘力面對問題。第二，只談具體行為，唔好為整個人定性。呢件事你遲咗2日係描述問題，你呢個人一向都靠唔住，就係否定對方整個人格。行為可以改變，但係標籤就好似一幅牆，令人覺得自己無論點做都冇辦法翻身。第三，清楚講出自己嘅感受同需要，唔好將猜測當成事實。你咁樣做，我感到擔心，會比你根本唔在乎我更加誠實。前者講嘅係自己嘅感受，後者卻代替對方判定咗佢嘅內心。第四，俾對方選擇同時間。真正嘅幫助唔係逼人即場認錯，而係將一面鏡遞俾佢，等佢自己願意去睇。有啲說話今日講低咗，對方可能好耐之後先會明白。我哋能夠做嘅係種下善因，唔係強迫果實即刻成熟。第五，批評之前先確認大家嘅關係。如果對方感受到你係企喺佢身邊，而唔係企喺佢頭頂，好多本來難以入耳嘅說話都會變得有商量餘地。呢啲方式表面上只係溝通技巧，但背後其實係對眾生嘅尊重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因緣、習氣同承受能力。我哋睇見問題，並唔代表擁有隨時隨地審判其他人嘅權力。即使出發點係善，都要懂得觀機鬥較，否則一番好心亦可能因為表達方式粗暴，最後結出苦果。佛法講慈悲為本，方便為門。方便唔係將原則磨平，而係為原則揾到一扇可以走入人心嘅門。如果扇門俾傲慢堵住，再正確嘅道理亦只能夠停喺外面。唔係每一個念頭都值得講出口。現代人好重視表達，經常聽到一句說話，做真實嘅自己。呢句說話本身冇錯，但係真實唔等於將每一個未經整理嘅念頭全部傾倒俾其他人。念頭本來就係生滅無常，上一刻覺得某個人面目可憎，下一刻可能就發現自己誤會咗。今日認定一定要爭到底，瞓完一晚之後，可能又覺得件事根本唔重要。如果每一個念頭啱啱出現，我哋就即刻講出口，等於將短暫嘅情緒變成長久嘅後果。一杯渾濁嘅水擺低一陣，泥沙自然會沉落底，個心亦一樣。憤怒升起嗰陣，最先湧到嘴邊嘅說話，通常唔係智慧，而係疼痛帶嚟嘅反擊。呢個時候沉默片刻，唔係壓抑，亦唔係逃避，而係唔俾煩惱代替自己作決定。有人擔心忍住唔講，會唔會谷壞自己？關鍵唔係永遠唔講，而係先消化再表達。壓抑係明明受到傷害，卻扮冇事，任由怨氣喺心底發酵。觀照就係承認我而家真係好嬲，先令身心平靜。等到可以睇清楚事實，再將自己嘅需要講明白。你可以話，你頭先嗰句說話令我好唔舒服，我需要少少時間冷靜，我哋遲啲再傾。呢種表達嘅冇攻擊其他人，亦冇否認自己，能夠建立邊界，本身
同樣係一種坦誠。同樣唔係所有私隱都一定要向其他人公開。有啲人將毫無保留視為真誠，認識冇幾耐就將所有傷痛、家庭秘密同內心掙扎全部講晒出嚟。亦有人有少少修行體驗就急不及待四處分享，希望得到其他人肯定。但毫無邊界嘅傾訴未必會帶嚟自由，有時反而會令自己更加依賴外界評價，亦會為聆聽者帶嚟超出佢能力範圍嘅負擔。修行入邊某啲體驗尤其需要謹慎。打坐嗰陣睇見光影，夢中出現特別景象，誦經嗰陣感受到身心變化，都唔需要急住解釋成某種正量，更加唔需要當成一種身份四處宣揚。境界來去無常，一旦產生執着，又會成為一個全新嘅我想。真正嘅進步唔在於見過幾多奇異景象，而在於貪而痴係咪減少咗？遇到逆境嗰陣係咪比以前更加柔和？利益其他人嗰陣係咪減少咗一分對回報嘅期待？真正成熟嘅坦誠係帶住邊界㗎，應該承認嘅唔逃避，應該說明嘅唔隱瞞，唔屬於自己嘅秘密唔傳播。暫時講咗亦冇益處嘅說話，唔使急住講，只能夠滿足自己表現欲嘅體驗，冇必要講。沉默本身並唔一定高尚，但帶住覺知嘅沉默，往往比失控嘅直白更加接近智慧。閉口唔係修行嘅終點，知道幾時開口，點解開口，同埋開口之後願意承擔啲乜，先至係真正嘅功課。六，面對傷人嘅直性子，唔好一味忍，亦唔好同佢鬥。講到呢度，可能有人更加關心，如果身邊真係有一個成日用直率做理由傷害你嘅人，應該點算？難道為咗修慈悲就只能夠一次又一次忍受？唔係，慈悲唔等於任人侵犯，修行亦唔係取消自己嘅邊界。毫無原則嘅忍耐，有時會縱容對方繼續造業，亦會令自己嘅委屈不停累積，最後以更加猛烈嘅方式爆發。真正嘅慈悲之中係有智慧嘅，既唔會以惡制惡，亦唔會容許傷害無限延續。第一步係分清楚佢講咗啲乜，同我因此認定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其他人話你冇用，嗰個只係佢講嘅一句說話，唔係你嘅身份。其他人諷刺你嘅外貌，嗰個只係佢嘅評價，唔係你生命嘅價值。其他人否定你嘅選擇，亦唔代表你所行嘅道路一定係錯。言語之所以可以長久傷害我哋，往往係因為佢碰到我哋心裏原本已經存在嘅不安，我哋將對方嘅說話接過嚟，一次又一次喺心裏重播，最後代替佢繼續傷害自己。面對刺耳嘅說話，可以先喺心裏提醒自己，呢個只係聲音，只係一種觀點，亦係對方當下習氣嘅顯現，唔係對我嘅最終判決。當你睇見呢一層，個心就會多出一啲空間。第二步，平靜而具體地表達自己嘅邊界，唔好跌入你就係刻薄，你先係玻璃心呢種互相定性嘅爭論。只需要講清楚發生咗啲乜，例如你可以唔同意我嘅選擇，但請你唔好使用侮辱性嘅字眼。如果你願意私下提出意見，我會聽；如果你繼續當眾諷刺，我會結束今次對話。我明白你講嘢比較直接，但呢個唔代表我一定要接受呢種表達方式。邊界唔係威脅，而係清楚說明你會點樣保護自己。講過之後就要真正執行。如果對方繼續攻擊，你可以離開現場，暫停溝通，必要時亦可以減少接觸。對一個人慈悲，唔代表要將自己一直留喺反覆受傷嘅位置。第三步，
唔好急住證明對方係壞人。好多講嘢尖酸刻薄嘅人，可能由細到大都生活喺苛責之中。佢從來冇學過溫柔嘅表達方式，甚至將羞辱誤認為愛，將壓制當成負責任。理解呢一點，可以幫我哋放下仇恨，但唔代表要接受佢嘅行為。理解係睇見因緣，邊界係停止惡緣，兩者並冇衝突。第四步，檢查對方嘅說話入面係咪有可以使用嘅資訊。一支大刺嘅箭，根刺需要拔走，但箭上邊嘅信息就可以睇一睇。對方嘅表達方式唔啱，唔代表內容完全冇價值。如果佢真係指出咗一啲我哋需要改善嘅地方，可以吸收有用嘅部分，捨棄當中嘅傷害。咁樣，我哋既唔會因為受到傷害就拒絕所有提醒，亦唔會因為對方講中少少就將自己全盤否定。呢個就係修心嘅力量，唔俾其他人嘅惡口決定我哋嘅反應，亦唔將自己嘅安寧交俾對方保管。7. 開口之前先經過4道門，想減少口業，唔需要一開始就追求句句圓滿。可以先由一個簡單練習開始，每當一句重要說話去到嘴邊，先讓佢經過4道門。第1道門係真嘅嗎？我係親眼知道，定係道聽途說？呢個係事實，定係推測？我正在描述發生過嘅事，定係夾雜咗情緒同標籤？如果冇十足把握，就唔好講到斬釘截鐵。少傳播一句未經證實嘅說話，就少種下一分誤解同對立。第2道門有益嗎？呢句說話可以幫助件事改善嗎？可以令對方睇見方向嗎？定係只可以令我一時痛快？所謂有益，唔等於只講悅耳嘅說話。有時真正有益嘅提醒確實唔好聽，但係佢唔會以羞辱為目的，亦唔會將一個人逼入絕境。第3道門合乎時機嗎？對方依家聽得入耳嗎？場合適合嗎？我自己嘅情緒平穩嗎？肚餓、疲倦、憤怒，或者有一大班人圍觀嗰陣，往往都唔係討論敏感問題嘅好時機。同一粒種子，如果季節唔啱，夾硬埋落泥土，亦好難發芽。第4道門柔軟嗎？語氣入邊有冇尊重？所用嘅字眼係咪為其他人留有餘地？我可唔可以將你點解成日都係咁換成呢件事令我有少少為難，將你根本乜都唔明換成我哋嘅理解可能有啲唔同，將你一定要聽我講換成我將自己嘅擔心話俾你知，但最後決定仍然由你自己做。呢4道門唔係教我哋變得圓滑，而係訓練我哋令嘴巴同個心重新連接。好多說話之所以出口太快，係因為把口行咗喺覺知前面。只要肯停一停，我哋就可以由習氣手上重新攞返選擇權。你亦都可以每晚做一次言語觀照，唔需要責罰自己，只要靜靜回顧。今日邊一句說話令其他人安心？邊一句說話帶住不耐煩？有冇為咗面子而誇大事實？有冇將聽返嚟嘅私隱轉告其他人？有冇喺屋企人同我講嘢嗰陣，表面上有回應，但個心其實完全唔喺度？如果發現過失，可以做3件事：承認、補救、發願。承認係唔再為自己辯護，補救係喺適當時候向對方道歉或者澄清，發願就係下次遇到同樣情況嗰陣先停低一息。唔好因為一日做得唔好就認定自己永遠收唔好。習氣唔係一日形成，亦唔會一日消失。每一次覺察都係喺舊路旁邊開闢一條新路，行得多咗，個心自然會選擇更加柔和、更加清醒嘅方向。8.
真正厲害嘅人，言語入面有一份安靜，生活入面有一種人同佢傾偈嗰陣，你會自自然然放鬆落嚟。佢並唔係永遠認同你，佢一樣會清楚講，亦會提醒你所存在嘅問題，但你唔會覺得自己成個人都俾佢否定。佢聽你講嘢嗰陣，唔會急住搶答，就算識得一啲嘢，亦唔會刻意炫耀。遇到意見分歧，唔會刻意提高聲量。睇見你狼狽，亦唔會趁機顯示自己有幾清醒。佢唔需要用秘密換取親近，唔會靠議論其他人製造熱鬧，亦好少許下一啲自己做唔到嘅承諾。呢種人嘅說話之所以有分量，唔係因為技巧有幾高，而係佢心裏嘅噪音比較少。佢唔急住俾人睇見，唔急住贏，亦唔急住將每一個人改造成自己期望嘅模樣。欲望少一分，語言就會清靜一分；我執輕一分，語氣就會柔和一分。有啲人講好多說話，卻令人越聽越迷亂。有啲人只係講短短幾句，就可以令一粒慌張嘅心安定落嚟。分別唔在於口才，而在於嗰句說話係由一粒點樣嘅心所生。由疑心生出嚟嘅說話，就算內容正確，亦經常帶住一種灼人嘅熱力。由炫耀心生出嚟嘅說話，就算滿口謙辭，亦會令人感到壓力。由慈悲心生出嚟嘅說話，有時可以非常直接，但唔會刻意折損其他人嘅尊嚴。真正嘅柔軟，亦唔係冇原則，佢好似水一樣，表面上與世無爭，卻能夠繞過障礙，滋養萬物。真正嘅堅定亦唔係僵硬，佢好似一棵樹，因為根扎得夠深，所以風吹過嚟嗰陣，反而識得稍微彎低。我哋收集正語，最終目的唔係要成為一個八面玲瓏嘅人，而係令自己內心越嚟越少欺騙，亦令人與人之間越嚟越少傷害。真實令我哋唔虛偽，慈悲令我哋唔刻薄，智慧令我哋知道幾時應該沉默，幾時應該開口。責任就令我哋願意面對言語帶嚟嘅後果。呢四樣結合起嚟，先係完整嘅坦誠。9，將向外嘅尺收返嚟，將照住其他人嘅燈轉向自己講到底。一個成日鍾意挑其他人毛病嘅人，未必比其他人更加清醒，可能只係將太多注意力放喺外在環境。今日嫌呢個人虛偽，聽日怪嗰個人愚笨，後日又覺得世上冇一個人聽得入真話。望咗一圈，人人都有問題，唯獨睇唔見自己心裏嘅分別同驕慢。修行正正就係要將嗰把向外量度其他人嘅尺收返嚟。當我哋想批評嗰陣，先問我自己係咪都曾經咁樣？當我哋覺得其他人不可理喻嗰陣，先問我係咪真正聽過佢嘅處境？當我哋急住說服對方嗰陣，先問如果佢唔接受，我係咪仍然可以尊重佢？當我哋認定自己只係講實話嗰陣，先問點解呢句實話非講不可，又點解偏偏一定要用呢種方式講？呢幾個問題唔係要令我哋失去判斷力，而係要將傲慢由判斷之中抽走。是非依然要分辨，原則依然要堅守，但係個心唔需要因此變硬。一個人越能夠睇見自己嘅局限，就越會對其他人多一分體諒，越明白眾生都被各自嘅煩惱推動，就越唔會輕易將任何人釘死喺一個標籤上。你會慢慢發現，好多爭論其實冇必要，唔係每一句誤解都要澄清，唔係每一次冒犯都要反擊，亦唔係每一個人都一定要認同你。能夠解釋嘅就平靜解釋，講極都講唔通嘅就適時止語，需要遠離嘅就保持距離，自己所犯嘅過失就及時修正，將力氣由爭贏其他人轉去安頓自己個心。
人生會輕鬆好多。真正嘅強大唔係任何場合都夠膽講，而係面對情緒嗰陣依然有選擇。唔係從來唔會受傷，而係唔讓傷害繼續流轉。唔係將其他人講到啞口無言，而係有能力令彼此都保留尊嚴。可能我哋一世都冇辦法做到每一句說話都恰到好處，但可以由今日開始少講一句晦氣說話，多聽一次解釋，少為一個人貼上一個標籤，多問一句你係咪有啲咩難處？發現自己錯咗，就唔再用性格做藉口。睇見其他人不足，亦唔急住霸佔道德高地。呢啲改變雖然好細微，但每一樣都正在轉動因果。一句惡語可能會喺其他人心裏停留好多年，一句理解亦可能係一個人最灰暗嗰陣，為佢守住最後一點希望。嘴唇開合只係一瞬間，但種低嘅種子卻可能會跟隨彼此好耐。所以古人珍惜一言，修行人就更加應該珍惜一念。念頭清淨，言語先會清淨。言語清淨，關係就會減少好多糾纏。關係清淨，個心亦會更加容易安住。請記住，真正嘅直心從來唔係用你嘅真實去懲罰其他人，而係唔再用借口欺騙自己。真正嘅慈悲亦唔係講盡所有好聽說話，而係就算必須指出問題，仍然願意保護一個人嘅尊嚴。真正嘅智慧唔係知道幾多道理，而係知道邊一句說話喺此時此刻可以減少痛苦，邊一句說話只會令煩惱增長。下一次當一句尖銳嘅說話已經去到嘴邊，不妨先停一停，聽清楚自己個心。如果裏面有火，就先照顧好呢團火；如果裏面有愛，就為呢份愛選擇一種對方能夠接得住嘅方式。如果講與唔講都冇辦法帶嚟利益，咁安靜亦係一種功德。願我哋都可以收得一粒唔自欺嘅直心，亦收得一張唔傷人嘅嘴。願我哋講出嘅每一句說話都真實，但唔冰冷；堅定，但唔傲慢；柔軟，但唔虛偽。願我哋喺紛繁複雜嘅人情世故之中，唔會靠討好換取關係，亦唔會借坦誠製造傷口。能夠睇見自己，亦能夠體諒其他人；能夠守住原則，亦能夠保留慈悲。如果今日嘅分享令你諗起某一個人、某一句說話，先唔好急住責怪，可以將呢件事視為一次照見自己嘅因緣。其他人點樣講，係佢嘅功課。我哋點樣回應，就係自己嘅修行。如果你願意，亦可以喺心裏默念一句：願我言語清淨，所說真實，有益合時。願我不以惡口傷人，不以沉默逃避，不以坦誠之名放縱不深。亦歡迎你喺留言區留低，口留德，心留光，提醒自己由今日開始，令每一次開口都多一分覺知。如果你身邊亦有人正受到言語傷害，可以將呢份分享轉發俾佢。可能我哋冇辦法為一個人擋住世間所有風雨，但一句有溫度嘅說話，足以令佢知道呢個世界除咗鋒利，仲有理解；除咗批判，仲有慈悲。願將今日聽聞與反省所生嘅善念回向一切有情。願說者生慚愧心，聞者得清涼意。願誤解得以化開，願結得以消融。願我哋喺每一段關係之中，都能少做一分口業，多結一分善緣。願眾生遠離煩惱，身心安穩，福慧增長。我哋下次再會。